大家好，歡迎嚟到雪毛嘅 channel。黐線噶，我哋啱啱喺新嗰個沙漠皇宮嗰度，然之後發現有 Baby Monster 呢個嘢啦，跟住就飛咗落嚟啦。黐線啊！佢仲要識播歌咯。OK，我之後就唔講嘢俾大家聽啊。Baby Monster 嘅音樂，佢仲有得影相咯。因為版權問題，所以我就唔播埋落去啦。如果你哋想聽嘅話，或者想玩，就自己去 download PUBG 嚟玩啦，真係好鬼好笑。佢話前面有人啦，所以我哋要衝一衝過去殺一殺咗佢先。Baby Monster。OK 啦，我哋可以翻去聽 Baby Monster 嘅 trip 啦。不過因為有版權問題，所以我哋淨係可以播少少。之後再會俾大家睇下影相嘅流程大概係點樣。之後呢，佢仲有一個隨身聽呢，即係紅色呢個啦，係我哋全場玩嘅時候都可以繼續聽到 Baby Monster 首 drip 咯，所以我覺得係一個係好非常之貼心同埋好玩嘅一樣嘢，大家可以去試下。好啦，我哋今條片就去到呢度啦，歡迎大家 like 同埋 subscribe 雪毛嘅 channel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